歡迎收睇可大可小，我係盧永樂。一講起私家偵探呢個行業呢，我就諗起許冠文、許冠傑嘅喜劇，哇，好笑嘅。但喺金融海嘯之下，呢個行業係仍然係喜劇啊，定抑或係悲劇呢？為咗討論呢個問題呢，我哋請到兩位朋友，施有朋啊，我哋嘅時事評論員，另外呢，張大偉，話大偵探喎，私家偵探同埋保安專家。喂，大偵探，金融海嘯嗱，男人個袋就冇蚊嚇，咁啊會唔會係即係乖咗早啲翻屋企吔飯就冇咁多嗰啲古靈精怪，所以你哋嘅生意係少咗咧？呢個事實㗎，真係會係少啲嘅。係，因為咧如果佢有而家嗰個金融海嘯咧，嗰啲男人收入就少咗，咁佢冇咁多錢啦，咁啊少咗去滾啦。係，咁少咗去滾啦，咁變咗啲女人就安心啲啦。可能佢收咗工就歸家喎，咁男人，咁咧所以咧對於呢樣嘅調查咧係比較係少一啲嘅。嗱，咁但係你哋個生意額啊通拉嚟計係多咗定係少咗咧？咁又有啲又等翻雲嘅喎。係，咁雖則話呢樣案咧係少咗，但係咧有啲譬如好似商業上嘅案咧係多咗嘅。係，點解咧？因為佢嗰個金融海嘯咧，咁佢帶嚟好多商業上嘅糾紛。嗱，譬如好似舉例咁樣，喺呢個國內有好多設廠嗰啲做廠嗰啲商家咧，咁佢有陣時因為有啲人找唔到數啊，咁或者係有啲員工咧係偷公司啲貨出去賣啊咁樣。咁變咗咧喺呢一方面咧個生意係比較又多咗啦。咁所以拉勻嚟講咧，我哋覺得咧，我哋認為仲多咗少少。係嗱，有個印象咧就話你用呢啲服務要咁多調查，又跟翻內地又查呢個查嗰個，嗰個費用係好昂貴喎。嗱，如果而家嗰個即係經濟仲咁不景，啲公司又要查，係咪即係嗰個負擔好重咧？但係咧相對上嚟咧，就佢抌呢筆錢出嚟查咧，就仲着數過佢唔查嘅，因為點解咧？如果佢查到攞到資料，攞到佢嘅個證據咧，咁佢收翻嚟嘅回報咧係會大過佢嗰個原本嘅損失嘅。即係物有所值嘅。物有所值嘅，係啊，所以咧就請我哋查咧，佢哋都生意人啊，計嗰條數咧都應該係啱㗎啦。問下局外人先啊，施有朋嗱，我哋即係我同你都唔係好識呢個行業㗎啦。你對私家偵探呢個行業嘅印象係點樣咧？我即可以講話真係充滿好奇嘅，因為我哋即係就係睇戲啦，或者睇嗰啲即係河南道爾嗰啲私家偵探嗰啲探案啦咁樣。即係我哋印象中咧，私家偵探有陣時係好笨嘅，有陣時係好精明嘅嘛。好笨喎！呢個偵探不笨喎。嗱，我有想請教下呢個張大偉咧私家偵探啦，即係好奇怪嗱，頭先你所講咧就話金融海嘯啦嚇，即係男女咧，男人就冇錢出去滾啦咁樣，咁啊可能，但係如果譬如話即係喺婚姻嗰方面咧，譬如話即係查嗰啲即係男女嘅，即係可能喂，係咪因為你冇咗錢，啲女人咧就會變心咧咁樣？所以我唔知你呢方面咧，即係譬如喺個比例上邊，即係查商業罪案多，即係你話咧就都差唔多啦咁樣，係咪？可唔可以即係講少少關於呢方面嗰個比例嗰個嘅大致上咧，係咪真係睇到嗰個情形咧係嗰個經濟咧，嗰個經濟嘅轉變啊，對呢個男女感情咧都有變遷咧咁樣？係嘅，因為咧貧賤夫妻係百事哀，柴米夫妻咧真係好難搞嘅。咁咧個男人咧可能過往咧佢事業咧做得好好喎咁樣係咪？點知哇估都估唔到一個金融海嘯，咁咧就將佢嗰個事業咧可能去到好高峰，摧毀啊！咁突然間哇跌到個低點喎咁樣，咁個男人咧就已經係冇晒錢啦。個男人已經連私己錢都冇埋啦，做生意。咁但係咧相反地咧，個女人就有私己錢啊嘛。女人有私己錢啦。咁女人有私己錢咧，咁變咗佢有佢嗰個錢，用個錢去運作，或者係做生意啊，又或者係去另外去諗一啲即係另外諗啲方法去揾錢啊。要靠翻女人倒轉頭。男人靠翻女人，不過未必靠得住咯。因為點解咧？因為咧，往往有陣時就係話我哋話就係男人喺嗰個時間咧，就冇錢啦，就女人喺呢個時間跳槽啊，跳槽啊！呢個女人係跳槽嘅時候啦。話女人跳槽啊！女人跳槽啊！所以唔好講女人跳槽啦，你啲伙計嗱，你會唔會係趁呢個時機嚇，嗰個市道唔係好啦，趁機嚟招兵買馬令到自己人強馬壯咧？會嘅，因為咧其實咧一路以嚟咧我哋都係要
請人去做嘢嘅。咁我哋咧喺1個月前咧，我哋咧係透過勞工處咧係請呢個私家偵探嘅調查員嘅。咁我哋嗰個反應翻嚟咧，有差唔多有成500人去嚟應徵呢份工。一個位，唔係係2個位。2個位。咁咧係啦，2個位。咁但係咧佔咗咧都個差唔多有成一半啊，成一半以上嗰啲都係大學生以上嘅。男女都可以做私家偵探啊？係咪？男女都得㗎？男女都嘅，男女都可以係嘛？有啲咩特別嘅條件咧？唔可以隨便揾個路人甲乙丙就做啊！私家偵探咧有啲即係特別嘅即係天分先做得到嘅，起碼都。其實咧，如果要做一個私家偵探咧，最主要嘅條件咧就係話咧，佢本身咧一定有係個人啊，又有啲對呢個私家偵探嘅行業咧，要有充滿咗濃厚嘅興趣。咁咧做起嘢上嚟咧，就比較咧係事半功倍。咪但係好多人都諸事八卦，想知道人啲私隱啊。咁有呢個心，但係好定唔好咧？做私家偵探？好，因為佢想知道人啲嘢，但係咧你係真係要嚟查案做嘢嘅咧，係唔係要嚟屈人嘅即係古靈精怪咁咧，係都有用㗎。都有用。有冇咩學歷嘅要求？學歷嘅要求咧，以前咧我哋要求就冇咁高嘅。咁但係因為而家咧嗰個社會好多嘢變遷咗啦，咁變咗咧學歷要求咧，我哋起碼都中7程度嘅而家。中7程度。中7程度嘅又要點咧？英文一定要得啦，講啊。國語一定要得，因為而家一大陸嗰度2文3語係啊2文3語。要翻大陸查嘢都要識國語咯。係啊，要一定國語都要得嘅。特別器材嘅啦，即係做私家偵探咧，即係查案，除咗攝影機之外，有冇啲咩嘅巧妙嘅而家啲新科技啊？啲你有冇啲即係為啲學員或者你自己本身有冇啲咩勾人條電話線嗰啲有冇啲咩特別嘢啊？嗱就咁，其實做私家偵探咧就咁嘅，同做記者啊差唔多嘅。記者啊成日要孭相機啊、錄音機啊，咁係真嘅。咁其實我做私家偵探咧，無遮無線，神仙難辨。所以咧，我哋分分鐘咧，我哋一架車咧，我哋做嘢有架車噶嘛，去支援噶嘛。咁我哋會有好多器材啦，譬如好似追蹤器啊。呢個偷聽器啊，呢個其他砌嗰啲咁嘅偷拍嘅器材咧，呢個係好重要。嗱，呢啲咁嘅嘢用呢啲咁嘅嘢咧，就其實即係話你用得即係妥當嚇，用得正確梗係冇問題啦。但係一踩咗個界，可能真係要做啲古靈精怪嘅嘢。香港嘅法例有咩規管私家偵探用呢啲咁嘅器材嘅？有㗎，你嗰個器材嗱，你譬如你用嘅器材。你影嘢，舉例，你影嘢咁樣啦，咁你睇下影咩人啦。咁佢又唔係公眾人物，又唔係喺公眾嘅地方，佢喺私人嘅地方，咁你咁影佢咧，就抵觸咗香港嘅法例㗎。用呢啲儀器當然好有興趣，我相信亦都好多香港人咧有興趣做私家偵探啊。有工，好多人去應徵。喂，一個月究竟入職嘅有幾多收入到咧？入職嘅咧，其實咧，如果我哋最初起步點嚟講咧，就係大概係1萬蚊至到15000蚊到。1萬到15000。政府1萬至15000。資助。咁但係咧，如果佢係升任嘅，做咗一段時間就上軌道嘅咧，咁最高峰嗰個都有成10幾萬。哇！緊要喎，大佬。喂，市民用私家偵探嘅服務係咪好重？皮係點計數嘅咧？係啦，呢個。就咁嘅，我哋做私家偵探呢個行業咧就。即係每間偵探社嗰個收費都唔同，但係如果以我哋嚟講咧，咁我哋咧就係為咗1000蚊一個鐘度咧，1000蚊一個鐘，一日做8個鐘都係8000蚊。有冇即係嗰個難度啊？即係嗰個查案個難度嗰度嚟到收費嘅咧？即係有啲好容易你又揾到嘅資料，譬如你真哇好快就影到嗰個男仔去同個女仔即係行街啊，或者點樣嘅話咧，或者係捉奸在床啊咁樣，即係會唔會睇嗰個難度嚟到收費嘅咧？上次都會嘅。嗱，譬如好似一般男女關係就比較容易做啲，咁1000蚊一個鐘咧，一日咧花費咧大約8000蚊到咧，都已經可以做到嘢啦。但係如果另一方面嚟講咧，譬如難做啲嘅，譬如有啲難做啲係乜嘢咧？譬如我哋要做一個臥底啊。做臥底入間公司查嘢，一講到臥底咧，就其實就話好有興趣嘅。呢個話題講來講去都講唔完㗎嚇。咁但係都希望市民咧就唔需要用到呢啲服務啦。但係用到呢啲服務嘅時候，你亦都而家今日有個認識就點樣運作個收費點樣啊？嗱咁咧，我哋好多謝兩位出席咧，係講呢個咁有興趣嘅問題啊！多謝晒。唔好係。